開始嘅。錄緊啦係嘛？Long long way。早晨大家，我係 Eric 啊。咁今次我同阿 Man 咧又飛啦，今次會去東京嘅。咁我哋會去河津啦，同埋東京 total 6 day。咁河津嗰度咧會應該影到一啲櫻花嘅相啦 ，share 俾大家。咁跟住就會翻去東京嗰度咧吃喝玩樂，去 shopping 同埋去玩 VR 噶啦。咁希望到時拍多啲短片 share 俾大家啦。咁我哋去到東京嗰邊再見，拜拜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EasyQ Line. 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河津喺櫻花最靚嗰度河嗰度啦，真係好多櫻花。好，帶大家行下啦。大家俾多啲櫻花大家睇下，真係好鬼靚，多到咧根本就唔需要圍住一棵半棵，沿途都係窩頭，成個阿諾舒華辛力加咁炒起晒。我建議大家真係值得一嚟。原來櫻花係同我呢奶一樣。我哋不如執塊花翻嚟，有咩鹹？大家知唔知？你去啊！你去。正當我話食到好飽嘅時候，某君又話蝦鰻魚飯團啊，使唔使食啊？咁啊，所以我哋而家又去食啦。OK， 好香飯魚味，試真啲先。真多啖我想講啱啱食完嗰個鰻魚飯團都唔夠1分鐘，呢條茂利又話櫻花魚啊，櫻花魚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食櫻花魚啦。有啊有啊。好香啊個紅酒。拜拜。大家有冇諗住喺自己屋企擁有一棵真正嘅櫻花樹？唔使咁大棵嘅，買呢棵嘢快，400 yen。佢又帶我去啲荒山野嶺，成日去親旅行就帶我行森林。河津七龍係咪讀個龍字啊？定係翻去實俾人哋話我唔識讀㗎？我哋而家就要去開始進入呢個喺水隧開始啦，行去呢個瀑布，係啊，避開唔講個字係咪？係啊，哦，即係唔係呢度啊？係應該係嗰邊喎，咁樣講。佢帶我行錯路啊！而家嚟到第一個瀑布啦，有彩虹添啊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我哋話咁快咧，就嚟到第2個瀑布啦。係咪七龍啊？誒，當龍啊！七龍七福神啊 ！OK。福神，話咁快咧，就嚟到第3個瀑布啦。呢個叫做初景龍啊！我陣間會上網查下呢個字點讀嘅。手信啊，老婆，帶啲翻去俾佢哋飲啊！有個朋友想要啊，斟一樽俾你哋好冇？
冒險樂園掟彩虹大家就見得多啦，大自然嘅掟彩虹唔知大家見過未啦？呢度有一個叫大岩成就啊！你俾300 yen 喺呢桶石嗰度求其拿一粒，跟住企嚟呢個木板嗰度，睇下你可唔可以掟得中中間嗰堆石，上面有個圈，圈入邊就有堆石喺度，仲唔係掟彩虹？哎呀！唔得，爭太遠啦！再嚟個，可唔可以幫我改圖改落去啊？再嚟，最後一次啦！哎呀，好難啊！好，呢個叫蟹瀑布。我就頭先去寫嘅咋，咁我當然喺度見到力二啦。跟住呢個叫出合瀑布啊。500 yen 就可以攞塊木板繪馬，跟住就喺上面寫完就可以掛喺度。頭先爭啲 miss 咗阿戀愛福神啊！嗰個又係一個手爪印章啦，呢位仁兄就喺度吸緊呢個印仔啦。今次呢個係咩印啊？收。哎呀，真係7個都有㗎，我吸漏咗個。收翻上一級啊！唔係。我哋而家去我哋此行最大嘅目標，食呢個聖代啊！七瀑布炒，可以又當呢個字叫瀑布，兩個發音。好啦，佢已經雞咁腳咁走咗入去啦。我哋而家去啦。我以為牛角包，我以為泡芙啊，可以。爭啲請我相機，真係相機先食爭啲。原來牛角溝嚟啊！呢個士多啤梨。士多啤梨好甜啊！個牛角包熱熱嘅，暖暖地，跟住好鬆，好香。啲士多啤梨好甜，跟住再加有啲士多啤梨醬同埋 cream 一流。啊！俾你食啦，俾你食啦，你食啦，你食啦。我仲以為你會回吐翻半粒俾我添，你個正人啊！即係離曬譜食曬士多啤梨。佢頂嗰粒邊個食？咩啊？有咩？咩啊？有咩？Overall 對呢間酒店咧，俾啲評價先啦。食嘢咯，真係好豐富咯，我會俾7分。咁呢間酒店咧，你覺得點咧？我都會俾7分，因為我覺得真係住得幾舒服，但係冇沖涼房嘅呢度。我就覺得咧，嘢食咧，都 OK 嘅，7.5分啦。早餐其實佢好得意喎，我 total 食咗2個早餐，2個晚餐，其中嘅1個早餐特別好食啲。咁另外個早餐咧就差啲，晚餐又係喎，其中一個咧，琴晚嗰個魚生咧好正，但係第一晚嗰個金目雕咧，我又覺得so far so good啦，咁所以7.5分啦 ，OK 嘅，好食嘅。酒店方面咧，其實酒店我覺得成個配套啊、service 啊冇得冇得彈嘅，咁地理位置咧，佢就好近嗰個金井地鐵站嘅，同河津真係好近啦。你河津未必櫻花靚嘅時候，你未必 book 得到酒店，你可以考慮下喺金井呢個區域度住酒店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上翻房執埋啲行李之後咧，我哋就直接去新宿啦。咁我哋去到新宿嗰度再見啦，拜拜。哇！你都唔食咁可樂嘅，我飲俾你睇。
可樂係咁樣噶嘛。